想買個副眼鏡，但係做嘢又好忙。如果有人幫我揀埋送埋喺我面前，咁就好啦。嗱，咁我就幫到你啦。心聲我都俾你聽到，梗係啦。我哋 Good Optical 嘅上門眼鏡服務，只要一個電話，無論香港、九龍、新界、公司、屋企、cafe、酒樓、會所，都可以即時為你服務。哦，咦？咁你又點知我想要咩眼鏡呢？咁你就要睇下我呢一個神奇小問卷啦。只要你上我哋 Good Optical 嘅 website， 做好我哋嘅問卷，配合我哋超過17年嘅眼鏡經驗，我就可以為你準備超過20副合適嘅眼鏡，試到你啱為止。咁度數我點樣計先？咁樣就要用氣球幫手啦。Good Optical 嘅行內資源廣泛，與超過8間視光中心合作。無論香港、九龍、新界，唔受地域限制，只要你話我知，我哋就可以為你安排到呢個氣球噶啦。咦？咁你哋又使唔使配埋有色鏡片呢？咁又點樣配啊？ Good Optical 為客戶走在最前，只要用個 app 就可以試到唔同色嘅鏡片，你想要咩色都冇問題啦。咁買完又去邊度拎啊？我哋有送貨服務噶嘛，邊度都送到啦。哦。